好多城中名人咧都一定要有一部 G63。余文樂啊，除咗邱淑貞嗰個咧叫咩名啊？沈嘉偉，你唔冇 G63，你唔算城中名人。呢個係一個 standard 嚟嘅。你首先你有冇 G63先？你冇，你唔算城中名人。跟住我會俾啲網民串就係李嘉誠冇啊！李嘉誠真係 cheap 啦，依家屌打個眼色就買到啦，即係咁樣望住部 G63。攞得200-300萬出嚟，點解我唔買架賓利買架 Rolls 嗰啲唔係我自己揸噶嘛，我自己揸就 cheap 咗啦。原則嚟噶嘛，你有乜理由 book 車唔 book 司機嘅啫？林寶拉里又坐到太低，仲要坐唔到人。假設我老婆再加埋工人姐姐2個細蚊仔咁樣，同埋咧我以為我好鈍嘅架車，又唔係喎，篤大力少少。推背嘅喎，同埋如果以一個陣式車架嚟講咧，哇呢啲轉彎，即係你唔好覺得佢好似一架跑車咁利落先，咁但係真係完全收貨咯。即係如果我以為好似一架貨車咁樣轉唔到彎嘅，咁樣要咁樣，以前80幾年嗰啲又要入波，跟住又仲有即係俗稱龜肚波啦，跟住仲有揀咩4驅系統啦，好煩嘅，好多支嘢喺度，冷氣就冇嘅咁樣，咁啊手搞槍咁樣，好記得啊。但係咧，我記得嗰架嘢都幾廿萬。唔知3-4兜嘢走唔甩嘅。嗰陣時揸嗰架車嗰個感受咧就係，不如你俾架 Hiace 我啦，起碼有冷氣啊咁樣。但係呢一架唔同啊，如果夠凍又唔會攝親，即係簡單啲講啦，佢將一架嗰啲吉普車同一架又未必係 S class， 可能 E class 合咗體就變咗做呢一部車。咪本身咧都唔係好明嘅，即係點會有人買啊 G63？而家揸揸下好似，即係我覺得係一架陸上巡洋艦啊！呢架車買咩咧？我覺得係買一個安心咯。你覺唔覺得與世隔絕啊 ？Tesla Model 3其實都係雙層隔音玻璃，但係呢個籠係再靜好多。我除咗一啲我喜歡聽嘅 V8 粗犷咆哮聲之外，基本上聽唔到啊出邊啲嘢。黑雨啊、8號風球啊、山竹啊，你唔使驚翻唔到工。不過買得呢架車都唔使翻工啦，係嘛？最重嗰樣嘢咧就係，即係無論我揸定我老婆揸啦，只有我碌死人，冇我俾人碌死。就算前面嗰個吊雞啊，佢扮埋嚟，我諗我應該都唔使入醫院。呢一種安全感，可能真係買架 Jeep 咯，買架 Hummer 咯，可能會俾到你。但係嗰啲又冇咁舒服喎。咁所以呢架車係值翻呢個錢嘅，因為佢結合呢個咁舒服，再加上咁安全，結合晒嗰啲嘢。通常咧你有舒服就冇嗰種安全嘅感覺。點解好似講 Volvo 咁樣啲人？佢純粹係嗰個做到 hardcore 啊，但係咧佢揸落嘅駕駛感受啦，坐落去嘅感覺，全部都係好民用嘅嘢嚟嘅。張凳係有塞棉花喺裏邊，有包皮嘅，舒服嘅。我頭先協都冇協過，你知唔知啊？頭先有個 Hiace 咧，陽線想衝出嚟嘅，我收慢咗少少，但我冇協佢，佢撞埋嚟我唔驚。呢種感受 unique 啊！有咩車係咁啊？冇，即係佢做到Cayenne做到嘅嘢，但係Cayenne做唔到佢做到嘅嘢咯。泥地啊，又未必係去唔到，但係冇咁爽咯。或者啲咩極限爬山咧、鬥上斜嗰啲咧，即係呢架係做到嗰啲嘢。點解嘅咧？出邊唔係咁 Q 曬，但係我呢度咁舒服嘅咧？點解？搞到我都想買部 Benz 喎！嚟到呢個最觸目嘅驚心嘅環節啦。到底呢架車行幾次1公里嘅咧？26.2 lit per 100公里。好啦，我哋做下神算先。而家油價就20幾蚊啦，折扣就差唔多10蚊啦。咁我當20蚊油價啦，26 lit 就per 100公里，除以100，0.26 lit 就1公里，咁啊乘翻20蚊，5個2 1公里呢架車。睇緊呢條片，咁啊揸緊 Tesla，仲計緊幾錢1公里咁嘅人咧，就未必適合噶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架車係買個 face， 同埋我買個安全感。我真係忍唔住，我中意喎，係有 develop 過呢個聲。高音甜、中音準、低音勁嘅感覺，